成為業主嘞噃，咁但係咧收樓之前咧，我哋有9大程序咧要同大家跟嘅喎，咁係啲乜嘢咧？我哋逐個睇睇啦。第一樣嘢咧，當你收到律師樓啦，俾你一份文件啦，就話翻俾你聽幾時係成交。記住啦，成交當日咧，所有嘅業主咧都需要出席㗎，冇得授權書嘅噃。之前要準備啲乜嘢咧？咁同大家跟啦。第一樣嘢咧，你就要準備翻啲本票啦，同埋呢一個支票啦，去寫翻俾房委會啦，同埋呢一個律師樓嘅信託戶口㗎。咁啊寫啲乜嘢啊？第一樣嘢咧就係要支付翻嗰個首期嘅尾數啦。點解嘅？之前咪俾咗咯。咁因為咧你問銀行借按揭嘅時候咧，通常都借唔足啊。咁所以咧你個首期尾數咧就係銀行回贈俾你嗰個金額咯。第二樣嘢啦，就要支付翻呢個印花稅啦嚇。咁律師樓咧會打翻俾你咧，同你講翻印花稅咧嗰個銀碼係幾多嘅嚇。譬如印花稅銀碼係8萬咁樣啦，跟住你心諗吓，點解嘅？因為我揀樓嘅時候咧，明明房署同我講7萬啫喎，咁樣。咁恭喜你啦，你層樓升咗啦！如果咪印花稅點會貴咗啫 ？OK 嘛，所以係開心嘢嚟㗎。講到呢度啦，好多朋友未認識我啦，等我介紹下自己先。咁我係陪你揀到決策網嘅作者啦，Jokerson。咁我曾經幫過好多居屋或者係綠置居嘅朋友啦，係成功係揀到心水單位㗎啦。咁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好多朋友可能唔知我講緊乜喎？點解嘅？因為佢仲未搞按揭啊，點算？嚇咩叫按揭咧？即係話你問銀行去借錢啦，去買呢個樓啊。嚇，如果未搞按揭嘅時候咧，唔使擔心嚇。咁喺呢個位嘅時候咧，仲有得掹㗎。因為點解？因為你未收到咧房署俾你嘅第二封信啊嘛。好嚇，如果你譬如話唔熟按揭轉介嘅話咧，你可以咧試下揾我啦嚇。咁我本身咧即係銀行咧做按揭嚟講啦嚇，佢除咗俾自己嘅回贈俾你之外咧，咁我 Jokerson 額外咧有個轉介回贈啦。嚇咁啊，大行嚟講咧，我係能夠做到貸款額啊，貸款額即係乜嘢啊？即係你借幾多錢啦嚇，成0.17% 俾翻你嘅咁樣，咁啊即係話你借300萬嚟講啦，咁我額外咧可以俾到呢一個轉介回贈啦，就5100蚊你咁樣咯嚇。咁另外啦，如果細行嚟講啦，咁你個貸款額譬如話係幾多錢啦咁樣嚇，譬如係300萬先算啦。嚇，我會有高達0.21% 回贈俾翻你，咁即係話你譬如借300萬啦，我會額外回贈6300蚊俾你嘅，咁都好啦，係嘛？咁基本上咧就買部雪櫃啊，再加個洗衣機啊，都差唔多啦，咁樣咯。嚇，希望幫到大家。咁啊，好多時咧就即係呢啲咧就網民對我嘅即係業主們啦，對我嘅按揭轉介嗰個做法嚇咁樣嘅一啲嘅評語啦。記住，我呢個按揭轉介咧係零收費，仲要倒貼添。係即係倒貼啊！倒貼即係我會有回贈俾翻大家啊嘛，咪倒貼咯。咁所以係唔收錢嘅。咁好多時啲業主問我收幾多錢咁啊，係唔收嘅。嚇，呢個係香港一個怪現象啊！外國咧如果你喺加拿大買樓、澳洲買樓咧，按揭轉介都一定會收你錢嚇咁樣咯。但係香港仲要倒貼添，真係好得意啊！咁樣咯，係啦。咁跟住咧就之前咧好多時咧就啲網友咧就經我幫佢哋揀樓啦嚇，咁呢啲亦都係一啲嘅即係 comment 啦嚇，咁大家有興趣去睇下。好，繼續咯喎，咁啊講翻呢一個成個流程啦嚇，咁基本上咧你可以即係成個流程咧，首先你去到呢一個網址啦，應該再俾大家嚇，咁跟住咧你去到一個咁嘅畫面啦，咁你叫佢碌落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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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碌落去嘅時候咧有個短片咧可以睇翻成個流程啦。如果你唔熟嘅話，咁啦嚇，亦都再碌落去啦，有啲我嘅對我嘅 comment 啦嚇，咁啊再碌遠啲嘅時候咧，碌咁耐㗎。冇錯啦，去到呢度嘅時候咧，咁你咧就可能咧就打翻你嘅 nickname，唔需要打全名嘅，咁啊揀翻先生、女士、小姐啦，然後呢度咧就再碌到咧就見到你嗰個我哋叫做啟營員啦，咁樣係啦，然後咧就再講埋第幾座啦，呢啲簡單嘅資料嚟嘅啫，係啦，咁樣嚇，咁啊就唔需要簽名喎，首先嚇，咁啊唔需要做任何簽名，譬如話揀第幾座啊，咁然後咧。就得 A、B 座嘅啫嚇，咁再揀埋咧，你嘅貸款係咩金額啊咁樣，咁然後咧最緊要一個數據咧就係最後生嘅業主年齡，因為咧個業主嘅歲數咧就會影響到嗰個按揭嘅批核嘅年期嘅，咁呢個要小心啲啦。咁同埋咧打少少嗰個 email 俾我咯，嚇我會覆翻你嚇，同埋 WhatsApp 嚟講啦，我會咧就揾你做1對1嘅諮詢嘅，如果有需要嘅話，咁得，咁然後咧就撳呢個遞交嚇，撳完呢個遞交之後咧。咁啦，其實咧就去到呢個 step 2嚇咁樣，咁之後啦，咁啊最緊要咧就係你會彈出一個畫面咧，就係呢個叫 step 3嚇，呢個咧就第3步驟啦，呢個咧就係我嘅推介嚇，恭喜你成功係啦買入呢一個嚇，咁然後咧就話翻俾你聽啦，其實而家個關鍵日期咧就變咗6月24號啦，就唔再係10月31號咯喎，得唔得啊？
就係話你借呢個金額嘅時候咧，我建議你申請邊一間銀行同埋個回贈係幾多個 percent，我會講埋俾你聽每間銀行咧大約而家做緊咩嘅回贈，係一個歷史數據，唔係一個吹出嚟嘅數據，係一個歷史數據曾經有業主咧試過做呢個數據嘅咁樣咯咁然後話翻俾你聽綠色按揭有幾多咁樣得唔得咁樣綠色按揭都有回贈嘅喎咁綠色按揭咧簡單嚟講咧，可以講係話你嗰個即係用唔用紙本去收嗰個文件次次都係用呢一個電子帳單啦去收呢個文件嘅時候咧，會有額外獎賞俾大家。咁當然啦，呢個亦都係同咧去建築嘅時候咧，係咪啲物料咧就係達到嗰個綠色環評嘅標準有關嘅。咁呢個咧就太複雜啦，唔同詳細，即係同大家唔詳細講啦。咁你由呢一個推薦咧已經睇到咧，每間銀行咧嗰個利息係幾多啦供樓利息，亦都咧睇到個回贈係幾多啦，我嘅回贈係幾多啦咁樣嘅。咁跟住啦，如果你覺得 OK 我就希望祝神幫我轉介咁樣，咁你就撳呢個按鈕啦。咁然後咧就去到填紫色呢一份 form 記住喎。如果你幫父母申請嘅時候咧都冇問題嘅，就譬如幫長者申請啦。咁主要聯絡人咧唔一定係業主本人嘅喎，亦都可以係一個即係仔仔女女可以幫屋企人處理咧，我都會幫你去做呢個動作嘅，得唔得？就係咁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去呢個網址。記住喎，咁如果你填完紫色呢份表格嘅時候咧，一定要見到以下呢一個成功遞交嘅一個畫面啦，先至好完工喎。同埋記住咧就 cap 翻圖因為入邊咧會有啲我團隊 banker 嘅電話 number 喺度噶，咁佢哋打俾你嘅時候咧，你一定要聽喎。如果唔係咧就阻慢咗嗰個申請進度噶啦，一齊加油啊！第三樣嘢咧就要翻律師費啦，同埋雜費咁樣咯。好，咁另外啦，有樣嘢提一提大家如果你今次上律師樓咧係做成交嘅啫，咁但係下一次咧你再要上多次咧攞呢個收樓信。咁如果下一次你上律師樓嘅時候咧，其中一個業主咧係唔得閒嘅話咧，你就要同個律師講清楚，就係話喺成交當日咧係要佢俾一份授權書你簽咗名先。個授權書嘅樣咧大約係咁樣嘅。就係話當你咧下次攞收樓信嘅時候咧，其中一個業主咧唔能夠出席嘅話咧，你都可以帶住呢份授權書啦，去攞呢個收樓信啦，同埋咧去管理處度收樓都得嘅，咁樣咯。咁跟住啦，第三樣嘢啦，之前咧其實你應該要打翻俾呢一個管理處啦，就同佢講翻幾時咧你係想係收樓嘅。咁有關大廈管理處嘅電話咧，你可以睇翻樓下資訊欄啦，我已經為大家準備咗噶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記住你約嗰個日期咧，一定要係你攞咗收樓信之後嗰個日期先得喎。如果唔係咧，因為你冇收樓信，咁啊點樣去攞鎖匙冇可能噶嘛，係咪？咁有少少咧提早收樓嘅技巧咧，要同大家分享嘅。譬如話你本身係30號就想收樓咁先算啦。咁你咧明明就好晏先成交，譬如話20幾號成交咁樣，咁你可以扮晒嘢咧，就話我16號成交咗啦咁樣。咁希望博大霧啦。管理處咧就肯俾你去收樓咯。咁但係講大話呢啲嘢咧係唔啱嘅，咁你自己諗下做唔做咯噃？即係有啲業主曾經咁做過，所以分享俾大家聽咁解啫。咁第四樣嘢咯噃，咁攞收樓信當日啦咁所有業主咧都應該要出席嘅。如果其中一個出席唔到嘅話咧，頭先都講過啦，要帶翻呢啲授權書啦去攞就得嘅啦。咁基本上咧幾時要攞收樓信咁樣？通常咧就係呢個成交日啦，之後第2日啦至到第10日咧之內咧就要攞嘅啦。收樓信我哋有另一個名咧就叫做入伙通知書，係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啦，第5樣嘢啦，去管理處收樓啦。咁之前有啲咩準備咧？咁樣第一樣嘢咧就要帶齊翻啦，就係呢個叫做收樓信啦、入伙通知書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所有業主都要出席啦。如果出席唔到嘅話咧，都要帶埋佢嘅身份證影印本啦。當然啦，親臨嗰個咧一定要帶身份證嘅正本啦。仲有第3樣嘢咧就係律師樓啦，俾大家嘅一個買賣嘅合約啦，嘅文件嘅。第4樣嘢咧就係其中一個業主嘅銀行存摺啦。存摺咩年代啊？我冇嘅喎。如果你本身冇紅簿仔嘅話咧，咁應該要印翻銀行嘅月結單帶埋佢先得嘅。第5樣嘢啦，就係最少都要帶翻2張支票啦，去交翻呢一個管理費啦，同埋泥頭費嘅。咁第6咯，咁就係收樓日啦，咁樣咁記住咧，起碼要留1小時到啦去搞嘅。咁首先管理處職員咧就會檢查翻咧，究竟你有冇帶齊文件啦。咁就坐定定啦，就睇翻呢個房委會啦內部嘅收樓嘅短片啦。
就教你點樣收樓嘅。咁第二樣嘢啦，就會填翻呢個業主啦，或者係住戶啦嗰個聯絡嘅記錄表。咁我哋就睇翻就係緊急嘅聯絡人啦，咁啊填翻你個名啦嚇，首先業主啦嚇嘅名先。咁跟住咧，如果係一有問題嘅時候咧，譬如話你成個單位漏水喎，明明聽到水聲喎嚇，咁但係咧就冇人閂水喉喎，咁點咧？咁呢個咪緊急情況咯，佢又聯絡唔到業主，咁啊就要聯絡翻個緊急聯絡人啦。咁第三樣嘢咧就填翻一個單位嘅保養嘅聲明書啦，咁呢個單位咧通常咧就會係有一個12個月咯嘅單位室內嘅保養期嘅，咁外牆咧就保養10年咁解啫。第四樣嘢啦，就要簽收翻個水表啦，同埋電表嗰個嘅抄表讀數啦。咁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你係揀樓嘅時候咧，已經簽咗份文件咧，就係話咧係同意咧，將你嘅資料就俾咗呢一個水務署啦，同埋係電力公司咁樣嘅。咁所以咧，佢會即刻幫你開埋表嚇，咁啊個讀數幾多咧，就抄埋俾你嘅啦。咁你簽咗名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咧開始用單位上面嘅電噶啦，已經有水有電噶啦。但係煤氣咧，記住咯喎，煤氣咧一定要裝修完之後咧，再 call 翻呢一個煤氣公司咧，去上去檢查咗先可以開翻俾你嘅。咁所以咧，其實你就試唔到個熱水爐咯。跟住第五樣嘢啦，就係呢個簽收呢個裝置嘅設備表啦。咁啊，我哋有全屋好多裝置啦，係咪廚房都有？另外咧，佢就會俾3條鎖匙啦，就係大門嘅，2條鎖匙咧就係信箱俾大家嘅。咁啊，唔係清水樓嚟咩咁多設備嘅咩？係啊，有冇睇咗啲設備啊？咁譬如話咩防盜眼啊，大廈嘅電話對講機啊，嗰個座廁都係靚嘢嚟嘅，其實係啦。咁其實最貴啲咩？個個人咧都全拆啦，但係唯獨是一樣嘢一定要保留嘅嚇，就係嗰個叫做熱水爐啊。嗰個熱水爐咧係窄身啦嚇，再加埋起碼8000幾蚊嘅貴嘢嚟嘅。第7咯喎，中獎啦！咁啊，睇下你個鎖匙開唔開到門先。咁啊又睇睇啦嚇。咁首先咧，一開始見到咧個環境都係好大，係咪？呢個咧就係555尺嘅單位嚟㗎。咁呢度有個套廁喺度嘅。但係頭先幫佢哋驗房嘅時候咧，發覺呢個位咧，基本上咧，我啱沖完廁咧，發覺呢度咧，見到係濕嘅，係濕嘅。咁頭先咪見到廁所咯，咁呢度咧就係嗰個廳都係廁所。咁啊裝修嚟講咧，都係黑色嘅地磚啦。咁啊仲有就係佢已經預設咗個熱水爐喺度啦。廚房嚟講咧，佢有個俾你擺洗衣機嘅位啦，就係呢度有個入水嘅水龍頭啦。另外啦，佢都會幫你喺呢個位咧，就預設係擺呢個爐灶嘅，咁啊解決咗開門見灶漏財呢個問題啦。咁因為一開門咧係見呢個星盤嘅。佢除咗喉鬆同埋空鼓之外咧，我哋見到咧磚與磚之間咧有缺料嘅情況添，咁即係表示咧防水層咧好快就受損啦。幾年後咧就漏水落樓下啦，佢就好快投訴你噶啦。佢成粒咧都有呢個水漬喺個地台度啦，咁其實就好嚴重，係啦。咁我簡單譬如呢個位啦，我揾個濕度計去度過啦，咁其實都有13點幾個%，哇！即係話其實係超級濕。紅外線測漏水咧，坊間就額外收錢嘅，不過我咧就冇所謂啦。咁我哋睇到咧，成笪藍晒啊！咁即係表示咧，咁佢本身呢個係濕氣咧，係好鬼死重啊！如果你唔揾個滲水源頭，貿然去鋪呢個地磚啊，或者係地板嘅話咧，咁會好唔襟啊！其實好多時咧，如果廚房你係鋪啲櫃上去嘅話咧，咁其實啲磚咧都唔使拆都得嘅，就唔好嘥錢。咁但係一定要解決呢個空鼓嘅現象先啦。開到成首歌出嚟，大家估到係咩歌啊？估到位喺下低留言俾我知啊！我哋睇翻。超多問題，mark 死真係。係乜嘢咧？嗱，睇下啲質素啦，鋁窗質素係差得好離譜啊！可以咁講下。呢啲手柄位啦，花得好緊要，花得好嚴重嗰啲手柄係咪？我哋見到咧係有啲鏽跡嘅情況出現啦。咁主要咧都係窗外欠膠所導致嘅。咁睇睇窗外個膠啦。我見到下低呢度咧係冇封到邊嘅，其實係啦，咁其實佢好多單位咧都係冇封邊嘅呢一個。唔好以為揾個叉電器去試試咧就知道夠唔夠電壓啊！好多時佢接觸不良啦，唔夠電壓咧，你係唔會知㗎，要用專業嘅工具先得㗎。好，跟住第8咧就係到呢個驗樓倒數啦。原來7日之內咧就要交翻呢個驗收報告啦，俾翻呢一個房委會否則嘅話咧你就要跌咗落去呢個12個月嘅保養期入邊嘅啦。咁好多時咧，啲朋友就話：咦，裝修師傅咧就應承幫我驗埋樓喎，咁就 OK 啦，唔使揾驗樓師啦咁樣。咁其實咧，裝修師傅去驗樓咧，通常咧主要驗啲乜嘢咧咁樣？第一樣嘢咧就係鋁窗生得緊唔緊啦。第二樣嘢咧去水快唔快啦。同埋咧水力夠唔夠啦。第四冇噶啦。
咁因為佢想咧就千祈唔好阻佢開工嚇。其實你乜鬼嘢咧都重做過晒最好啦。就譬如話啲磚咧就打爆晒啊，個地台咧嚇就重做個防水啊，乜都重做過啦，咁啊最好啦咁樣嘅。咁真正嘅驗樓師係會點嘅咧？咁啊，好似我咁先算啦。咁我本身係工程出身啦，亦都有呢一個驗樓嘅專業資格啦，同埋咧我係香港驗樓師學會嘅會員嚟嘅。咁我就會幫大家咧就會驗晒就係所有房啊、廳啊、咁啊、廁所啊、外牆啊，咁亦都幫你驗埋咧窗台啊、座廁啊、渠位啊、去水啊同埋天花線啊嗰啲啦。仲有咧就幫你睇翻晒啲電掣啦。燈啊、冷氣位啦，同埋抽油煙機位啦，仲有即係防水方面啦，咁我會幫大家咧做呢個紅外線嘅測試嘅。咁記住落坊間咧紅外線測試係另外收費嘅，咁但係我咧就包埋俾大家，咁會幫大家填翻咧房委會嗰份咧就執收報告表咁樣嘅。咁好似呢個啦，就係我之前咧幫好多業主啦就驗收過嘅一啲問題嚟嘅，譬如呢一個啦，個煤氣管咧就係左低右高咁樣嘅，咁啦另外啦個門出邊啦基本上就爛晒啦。埲牆亦都係啦，咁最後咧就係個廚房咧，亦都係有滲水情況。咁呢啲咧，我會幫你咧用個紅外線機咧去影翻啲相啦，然後等你咧再俾翻呢一個房委會啦，同埋呢一個承建商嗰邊去跟進翻嘅。仲有咧好多時咧，譬如話你會見到佢個防盜係斜咗，其實唔係防盜斜，係成道門歪咗啊！咁所以咧，你一定要清楚知道係邊一個問題。如果淨係搞個防盜，但係個門又都去歪嘅話咧，遲早呢道門咧好快有事嘅啦。咁最後咧就係譬如話裝呢一個廁位啦，基本上咧就裝得唔正啦。咁呢個咧都係廁所埲牆啦。咁啊見到有水漬，咁啊幫你咧就會用呢一個濕度計啦去睇翻究竟係有幾多 percent 嘅濕氣嘅。通常咧啲朋友咧就揾我睇完風水之後啦，我就會叫佢咧就交低一條鎖匙俾我啦，同埋呢個執收表格，咁啊寫翻你個名啊，同埋個信封咁樣，咁然後咧我就會叫你先行離去啦，唔好搞咁耐啦嚇，因為咧我會幫你咧詳細咁樣去驗樓啊，然後咧我就會將每一個問題咧就貼晒呢簿啊，影晒相啦嚇，再寫埋落去嗰個損壞報告表嗰度啦，咁然後咧就連埋鎖匙咧就會抌落你樓下嗰個嘅執收集箱嗰度嘅啦，咁啊會影埋個驗收報告俾你睇咁解嘅。咁第9樣咧，當然係風水先行啦，然後先至裝修啦，先至會達到最好嘅效果嘅。咁記住啦，你可以用盡翻清水樓啦，比私樓好個優勢啦，係啲乜嘢咧？第一樣嘢咧就幫大家啦去擇一拜四角啦，同埋教埋你嗰個拜四角嘅程序啦。咁同埋第二樣嘢咧，就會喺收樓日啦，或者裝修之前啦，就會親臨翻你屋企啦，就同你睇翻啦，有啲咩3大嘅風水報告可以做翻嘅，譬如話8宅永遠風水啦、地運風水啦，同埋呢一個本年度嘅流年風水咁樣嘅嚇。咁我就會講翻俾你聽啦，喺邊一個位係擺床啊、擺櫃啊，同埋咧講翻俾大家聽咧，就傢俬啊、地板啊、天花同埋牆身應該用啲咩顏色，同埋用啲咩物料會好啲咧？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啦，我嘅手稿嚟嘅。咁啊，我會即場啦同你一齊去睇翻呢個單位啦，就根據翻好多唔同嘅風水拍晒片咁樣啦，去影晒相，睇翻每一個位置應該係點樣擺床啦，同埋個櫃嚟講應該點樣去設定啦。咁啊有啲咩例子啊？亦都係每一個位置咧應該用啲咩磚、咩顏色嘅材料啊去做先得嘅。仲有啦，就係你裝修之前咧，應該係啲地磚啊、門框啊同埋牆身咧，係要內藏啲咩風水擺設咧，我都會同你跟埋嘅。咁啊，全程會錄影俾大家啦，就方便大家去重溫啦。同埋第3樣嘢咧，會幫大家去擇翻日啦，就幾時係動土去開始裝修咧。咁我會同大家講翻咧，就係叫個裝修師傅咧，千祈唔好喺邊一個五黃位啦，或者係30位嗰度咧，就先動工嚇。我會話埋俾你聽係邊一個位開始動工嘅。咁第4啦，就係裝修之後咧，咁啊你之後咧，我會要求你俾翻有家私嘅平面圖我咯。咁我就話翻俾你聽咧，喺咩方位咧就擺翻啲咩嘅風水擺設啦。咁啊有永遠嘅風水擺設啦，亦都係有呢個流年嘅風水擺設咁樣嘅。咁能夠幫大家去增翻呢個財運啊、升職運啊、權勢啊、朋友運啊、添丁運啊、家宅運啊，亦都可以幫大家係去翻呢個口角啦、病符咁樣嘅。導致呢間房啦，我哋見到咧裝修完之後咧係有啲嘅傢俬啦，咁我就話翻俾大家聽啦，應該就擺啲咩永遠風水擺設啦，同埋咧流年風水擺設係啲咩嘅。當然啦，流年風水擺設咧過今年之後咧你就唔要去噶。講到呢個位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揾我幫你驗樓加風水嘅話咧，你可以喺翻資訊欄嗰度啦，睇翻呢條鏈接，然後咧填翻呢份網上嘅表格啦，咁約翻時間咧就幫大家喺裝修之前咧就 set 定好個風水啦，同埋驗定樓啦，咁一條龍咁幫大家啦，希望喺將來咧可以幫大家迎接呢個旺財旺丁嘅樓啊！繼續，咁啊最後啦，最後嚟講咧就咁好多時
啲業主啦，就經歷咗培利格拉網啦策劃理財點樣可以早啲供斷層樓啊、按揭轉介啊、律師分析啊，亦都係驗樓啊、風水啊，同埋雜命不合啦，點樣開呢個雜命掛盤嗱？如果你發覺家人咧唔想批命但係你又想睇風水嘅時候咧，可以顧及埋佢嘅話咧，咁你可以咧就淨係俾500蚊，我會咧幫你喺睇風水之前咧幫佢幫嗰個雜命不合嘅業主啦，或者家庭成員啦開呢個雜命逆掛盤，係啦。咁然後咧就再幫你睇風水咧，就會幫你揾到一個方位啦，揾到啲方位啦，可以幫佢出吉避凶咁樣嘅。咁另外啦，一條龍服務啊嘛，最後咧就係設計加裝修啦，24.5萬咧就開放式變一房，25.5萬咧就一房變兩房，27.5萬咧就兩房變三房，呢個包底價嚟嘅。咁綠表嚟講咧都可以幫你3個月內趕起貨啦。而呢個價錢咧4月內咧就會加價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咪盡快去揾翻我幫你去做翻咯噃。當然啦，其實好多時我都係點講啊？即係以前咧，我係做開接啲即係裝修公司啦或者係判頭，我哋係二判嚟嘅。二判冇錯，咁我哋啲價咧係比較平少少嘅但係當然啦，而家基本上就多咗業主係信任我哋嘅時候啦亦都係中意我哋啲設計啦，咁我哋咧就變咗係直接以呢個平嘅價錢啦，佢就幫培利格拉網嘅業主去做啦，得唔得？咁記住我呢個全屋裝修呢個設計加裝修咧，只係限於培利格拉網嘅會員啫，因為實在太多業主問啦，就唔包即係街外即係冇裝培利格拉網嘅業主嘅，呢個唔好意思先啦。咁樣我哋之後咧就一齊加油啦。如果係本身係用開嘅係啦嘅朋友啦，咁你可以咧就去翻呢一個網站啦，Renovation 呢個網站，即係基本上咧就你可以去翻呢一個我哋主網站啦。係啦，然後呢度咧就撳啦，就撳翻呢一個裝修家私咁樣，係啦，咁咧就去到呢個網頁啦，咁你咧就話我願意參加捐助咁先算啦，咁你咧就可以捐贈1000蚊，就攞呢個留位費啦，咁樣就可以保持住呢一個價位啦，得唔得？之後加價咧都唔會影響到你啦 ，OK 嘛？咁我就會俾你咧去用呢個簡裝網啦，然後就可以入去揀你嗰個傢俬款式即係啲材料咁樣咯。咁然後咧就可以好快咧就可以係定到個設計啦。OK 嘛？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如果你因為而家都仲 OK 嘅，仲未咁多風水嘅嘢睇啦。因為近排都少咗單位入伙咁所以如果你係想我幫你做呢個理財分析嘅話咧，點樣可以快啲供斷層樓或者係做呢個規劃嘅話咧，呢個咧就可以俾到係免費嘅一個一生規劃理財分析亦都有埋呢一個 PDF file 送翻俾大家咁樣亦都如果俾我轉介幫你去買呢個年金長期儲蓄計劃嘅話咧，就會送呢個一生批命或者流年俾大家添 ，OK 嘛？今日分享第咁多如果你見到係身邊啟盈苑嘅朋友，佢哋都未申請按揭嘅話咧，就麻煩你叫佢哋盡快揾我啦。我會幫你咧就快啲去上翻會因為你都收到信啦，係咪？再唔做咧，其實咧就有機會遲咗OK 嘛？好，有機會我哋下次再見。有興趣可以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記住 click 隔離個 bell 有咩最新影片可以即刻打俾你下次見，拜拜。嗱，譬如我哋睇翻呢度啦，其實咧個門口位咧係西北偏西少少嘅，見到西北偏西少少咁其實我成日都話咧，近電製房咧其實有啲問題嘅喎。點解有啲問題咧？咁我咧就行過少少嘅位嘅時候咧，你見唔見到個指南針咧已經咧係影響咗好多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佢就已經係越近電製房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佢嗰個影響係越大。咁所以點解咧？我成日話電製房咧係好影響到心血管疾病或者係嗰個即係容易頭痛咁樣咯。但係你見到咧不停喺度發都唔係跟翻原本個位嘅咁咯。OK 嘛？